為即係唔好話唱歌，連講嘢都有困難嘅，即係要重新學過去發聲啊。即係譬如我唔中意入女廁，我好抗拒人哋嗌我小姐。咁但係呢啲嘢冇人講話你有呢啲因素就等於你係一個跨仔咁樣，就 depends on 你本身個 size 啦。點樣做咧？咁譬如大嘅好似我咁啦，即係你大嘅，我係大㗎。我哋如果係大嘅，而家就會有一個 device 一嚿嘢，係咁你就係擺喺底褲入邊，同埋可以好大，好大咩？好大碌咯可以。Hello，大家歡迎嚟到今夜不接床，我係 Sharona Sir， 我係 Adeline， 我係 SY， 我哋今日嘅嘉賓自己介紹自己，佢唔係咁樣嘅咩？好啊，你繼續啊。自動波，你自己俾個時間你，俾個時間我，係我係 SY 啦，係啊，係。咁我係一個獨立歌手啦。呢個世代好難，好似你哋咁樣咯。好難啊，好獨立啊，我哋都好獨立，好獨立。但係獨立之外咧，咁就梗係要揾錢啦，所以我就剪片嘅。咁你係幾時開始決定做獨立歌手嘅？哇！呢個問題其實一直細個都冇諗過要做歌手。咁你做乜嘢？突然間冇嘢搞，乜嘢搞咧？多錢一滯，你可以俾錢我。我哋而家好得閒，即係我哋個年代一定冇而家咁。喺你個年代係咪唔關我事㗎？我哋咯，乜嘢我哋啊？因為我黐線，我細過你㗎。我未成年。我出街瞓，未成年都講得出。因為即係細個嘅時候唔會咁諗做歌手，覺得好遙遠咁呢件事。係真嘅。但係即係近呢5年或者10年，呢個網絡嘅世界係令到成個門檻好似低咗好多，或者容易咗。咁即係唔好話紅唔紅先啦，即係你出歌呢個 process 係容易咗嘅。係去到一個咩契機，覺得真係要出咧，就係因為我係一個跨仔啦。喺我用荷爾蒙之後咧，就發覺原來個聲係會轉變得比我預期多嘅。咁所以嗰個時候其實係諗過要放棄所有有關音樂嘅嘢啦。因為即係唔好話唱歌，連講嘢都有困難嘅。即係要重新學過去發聲啊，點樣用把聲啊等等啦。咁所以係冇諗過唱歌嘅。但係突然之間就有位前輩啦，見到喺電視節目就講話其實即係我哋成日話做歌嗰個唱片嘅英文就係 recording 啊嘛。咁亦都係記錄咯。咁所以我就希望用翻呢啲歌去記錄翻我以前把聲又好，而家把聲又好，仲轉緊嘅聲又好。所以就將呢啲瑕疵擺咗喺我第一首嘅作品度，就係《將我菜》咯。咁你頭先咁樣講啦，咁點解係會令到你即係咁認真地去做咧？譬如可能你頭先講話，因為而家網絡好發達啦，門檻低咗啦，或者容易咗啦，咁你其實可以係做一個 online publish 嘅歌手噶嘛。但係你真係好認真地做喎，你宣傳晒啊，拍手揾人行台。點解會咁樣先？咁一做梗係做到最好噶啦，盡力係啊。咁當然資源的確有限，係你好有勇氣去做呢隻歌。然之後再派台，希望多啲人認識聽到你嘅音樂，所以我覺得係勇氣好，同埋好 inspiring。頭先聽我哋講個 recording your voice 個呢件事咧，好浪漫，我覺得即係我哋係即係我而家睇翻，其實當時嘅聲音已經係一個歷史啊，即係唔係話我想唔會有翻㗎啦，翻唔翻轉頭嘅，因為咁所以我就覺得係真係記錄咯，即係已經。就算我點樣再唱翻，都唔會用到嗰把聲去唱翻，即係嗰個演繹係已經好似一個古蹟咁樣。好 inspiring！我睇翻我2024年嘅 MV 咧，我都翻唔到佢嗰個身材咧，因為我只會越嚟越正咯。你都係啊？咁啱啊！好啦，咁我哋講翻正經嘢先。嗱，事業都好緊要，但我哋更加想了解咧。冇啊！你咁樣講，我都翻唔到去揾翻以前啲骨膠原翻。因為你越嚟越多。我仲有。好啦，我想了解即係 SY 嘅人生啦，我覺得你嘅人生係好勁嘅，同埋好勇敢，同埋係啊！你一直都喺度突破㗎，係咩？我唔係好覺嘅。唔係話你而家首先講翻身份認同係點先？係啦，你而我嘅家身份認同就係男仔咯。咁你原本咧，你原生嘅性別咧？我原生被指派嘅性別就係女仔咯。被指派嘅性別，咁即係出世紙上面嗰個性別咯。咁你點樣去發掘自己或者發現自己？其實我係想做男仔多過女仔，係由幾時開始呢個？其實應該係有意識以嚟已經想有意識做男仔。
即係即係啲點樣別幼稚即係幼稚園，園咯，係我幼稚園啊係啊，但係當時嘅相係天馬行空咁樣上噶嘛。即係我而家都會想中六合彩㗎嘛生咗個雀雀但係出嚟㗎。但係我想中六合彩都會知道好渺茫㗎嘛。認真咩？認真啊！我唔記得我幼稚園嗰陣時係諗緊咩嘅喎，你咪真係記得啊？我記得我唔中意着裙咯，中意留長頭髮啊。哦，唔中意，跟住大啲因為就唔中意嘅嘢，嗰個我就嗰個會記得強烈啲咯，哦就會係一強烈咯條刺咁樣，即係你覺得係一條刺，所以記到而家咯，可能。哦即係你翻學校要着校裙，要留長頭髮，係啊係啊，你屋企人都係譬如翻學要紮辮咁樣，你就覺得我唔中意。咪所以我由幼稚園已經係短頭髮㗎啦。哦，哦，即係屋企人批准你咁樣做。冬菇頭咯。嗯冬菇頭嗰陣時唔會覺得好多女仔都係冬菇頭㗎係啊係啊嘛，，但係我就唔會覺得死都唔紮辮咁樣，哦咁所以就冬菇頭咯。 OK，咁跟住即係點樣個過程係點樣咧？跟住到再大啲，可能就會唔中意俾人嗌小姐啊出街。哦，跟住就特別係青春期之後發育又會唔中意自己啊，即係着校裙又會着冷衫啊，哦，即係有冇着遮窄胸啊？都有束胸嘅，大個之後。咁嗰陣時，束胸，sorry，窄胸。咁嗰陣時你嘅認同係咪可能你會係覺得自己係性向係中意女仔啊，係 lesbian 啦，定還是你都係覺得我係想做個男仔咧？所以之後咧，小學嘅時候我已經係有中意女仔呢一個係感你係讀覺啦。男女校？我係讀男女校，我而家諗翻咧，好蝕我冇讀女校。唉但我以前係好憎讀女，即係入女校咯。點解咧？點解啊？我諗就係個性別認同，你覺得係女仔先至入哦去？係啊，唔係，但因為我覺得佢嗰個即係性別認同嗰樣嘢咧，我係做個男仔大過，我係想去識女仔咯。係啦，咁所以係當我知道我入女校哦，嘅時候你而家呢一刻就就覺得唉蝕咗。係啊係啦。蝕咗我不過而家即係係，而家即係性別認同，我哋而家真係做個男仔嘅時候，就覺得哎呀，當初係因為唔啊係個係啊個男仔都可以讀女校係啦冇錯我就錯失咗就係呢個心態啦呢個黃金時間啦，真係他媽係啊哥住啊！慢慢去到中學就開始覺得自己係 les 啦，嗯，然後就會覺得好似係又唔中意着校裙坊間嘅 TB 咁樣，即係一係個係男仔打扮，然後中意女仔。嗯因為喺我個腦裏邊個字典仲未有跨性別或者 transgender 呢個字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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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直到去到真係出咗嚟做嘢，即係講緊16年，講幾多歲啦？講嗰個16年啫，廿邊個識得計16二歲年啫，廿22二歲啊，係啊，廿二歲好先 young 第一次真係接觸到跨性別呢一個世界咯。咁嗯就係透過一個電視嘅節目，係邊個？嗰陣就係Feel 同埋 Now 有一個節目就係叫做《杏林在線》，就係一個 OK 醫療專題節目。係係係咁裏邊就訪問咗一個跨仔啦，即係女跨男嘅，係即係女仔變男仔啦然後一個跨女就調翻轉啦，男仔變女仔，係啦。 OK，咁所以當時其實咧，因為我喺嗰度剪片，咁所以我你係先至接觸到。係啦，我係首先接觸咗一份文字稿先嘅，嗰啲受訪者講嘅內容啦，就會突然之間覺得，咦，點解呢個世界原來好似有人同我一樣咁嘅啲感覺咁樣？哦，因為細個喺接觸到呢一個詞語以前，就會一直覺得係變性人啊、變性啊呢一類，咁然後我就覺得嗰啲人係因為想變所以先變，而唔係因為佢哋嗰個性別認同嗰個衝突咯。哦，咁佢之後就開始咗睇，即係更加多嘅資料啦。係啦，其實都唔好話開始嘅，即刻睇咗好多資料啦，可能係 within 但係一個你之前係禮拜。冇接觸過咯喎。冇啊冇啊，真係冇。以前你唔會覺得係， search 下咩？以前就係覺得佢就係 TB 咯。大部分 TV 都係咁咯，以為咁你點哦因為樣去？冇人同你分享嗰個諗法。係啦係啦係啦。你身邊冇其他 TB friend 嗎？有之後就分享咗啦，之後我就問咁啱問佢啦，咁就話其實你拍拖你係咪都中意人哋嗌佢你女朋友咁樣？咁然後我係唔中意嘅，但係佢哋 OK 嘅。你中意人哋嗌你男朋友？係啊係啊係啊。哦，嗯咁嗰條 fine line 係幾時開始break through 嘅咧？即係邊條由 line？ TB轉去我唔係幾時開始？你覺得要做做跨仔呢個跨性別嘅手係咯術，或者係你有 plan 去做？因為你應該係逐步噶嘛，你唔係係，係即係首先跟住睇咗嗰個節目啦，就開始接觸多咗啦，但係就開始更加疑惑自己個身份。咁我諗嗰個疑惑嗰個點係咩啊？疑惑緊自己究竟係咪真係一個真係要做跨，仔因為你要 OK，OK，係捨棄你原本嗰樣嘢。即係因為嗰啲感覺有時都好主觀噶嘛，即係譬如我唔中意入女廁，我好抗拒人哋嗌我小姐，咁但係呢啲嘢冇人
講話哦，你有呢啲因素就等於你係一個跨仔咁樣噶嘛。係。咁所以之後就我明啦，即係究竟我點樣如何成為跨仔呢個 boss？究竟我或者 tick 有咗幾多啲咩 checklist 種？係啦，我係咪真係要做係咧？因為都唔係一件簡單嘅事情。係好複雜。係啊，係咯，即係唔係話我今日做，聽日唔做咁樣噶嘛，係咯。你有冇嗰種打交嘅感覺係？我真係唔係屬於一個咁樣嘅身體啊！我唔可以咁。都有嘅，但係以前就會覺得一定要係咁，即係事實係咁樣噶嘛。而係你覺得個事實係永遠都唔會改變到。係啦，咁你糾結咗咁耐，最尾係點樣決定？唔得啦，我一定要 further 我呢個 action 啊！你 research 咗幾耐啊？其實真係 research 咗可能1個禮拜度嘅咋。咁少，哇少到，我以為起碼我用咗1年時間去。香港人精神啊，快靚正。因為嗰個程序之後嘅程序好漫長，咁所以可能 research 咗1個禮拜度啦。咁我就首先慢慢嚟，又慢慢嚟。咁你話1個禮拜？因為首先咧，跟住就要去啲門診科，即係門診嘅醫生度攞一張轉介信去公立嗰邊，就有性別診所咁樣去睇醫生先。係啦，咁當然你唔想排公立嘅話，都可以去一啲私家嘅。咁當然就係會有為錢啦。Sorry， 我見識真係好淺咯。我以為呢啲一定要係離開香港做㗎。所以香港都係得一間咯。所以就要排，而家係排緊7年。即係由攞轉介信到見醫生。你排咗幾耐？我當年就好彩，都排咗1年度啫。而家要排咗7年，即係香港有好多人係有需要，好直情有好多好多人，同埋好少醫生。咁係點樣咧？我真係想知，因為我其實認真嘅，我對跨性別人士嘅了解真係唔係好多，即係我聽呢個名就係啊。但係如何將一個即係改變性別咧？其實我真係完全係冇呢個 idea。你要做啲，譬如你諮詢個醫生要問啲乜嘢，佢問你啲乜嘢，或者係點樣，係咪都要佢同你再 check 個 box 其實以我為例啦，即係我繼續分享下我嘅經歷啦。咁之後到我真係去到性別診所見到醫生啦，咁就即係中間已經 skip 咗好多嘢啦。中間會 skip 咗要第一次去要填問卷啊嗰啲啊，睇下你精神上面嗰個情緒健唔健康啊。咁當然有啲 extreme 啲嘅 case 可能已經有自殺傾向嘅，咁就盡快處理個 case。OK，即係睇你嗰個急切性。係啦，個精神狀態同埋個係啊，我就係覺得我聽即係我有睇過啲 studies 有講有啲人直情係唔認同自己身體度係真係要有自殺傾向，係會有自殘嘅傾向咯。OK，係啊，好，跟住好 skip 普遍嘅。skip 咗呢 part 之後就去到之後真係性別診所見到醫生之後咧，咁佢會想睇下你個情況想做啲乜嘢啦，包括會唔會係想用荷爾蒙啊，想做手術啊，即係唔同嘅手術啊，甚至係嗰啲整容啊嗰啲嘢嘅。係。咁然後因為嗰啲又要再排另一科，咁講緊用荷爾蒙又要轉介你去內分泌。咁嗰度又要排1年起，而家又唔止噶啦。因為當時要去喺香港做手術都要排5年起。OK，咁所以我就去咗泰國做手術嘅，就做雙身手術。係咯，因為我自己就睇過喺香港做手術嘅費用就好平嘅，因為公立啊嘛。咁就係計你住院嘅。咁所以，但係佢哋嘅技術就相當之唔成熟啦。咁亦都有一啲人分享過係有好多手尾要跟嘅。咁所以就去咗泰國嗰邊。咁係幾多錢咧？泰國嗰邊咧就28萬泰幣嘅嗰張好似。28萬泰幣，即係喺香港除四即係7萬蚊度咯，係港紙咁。咁同埋佢都會睇你手術嘅做法嘅，佢有幾種做法嘅。咁我想知，就 depends on 你本身個 size 啦。點樣做咧？咁譬如大嘅，好似我咁啦，即係你大嘅，我係大㗎。我哋唔係大嘅。咁但係就大咧就要開好大條，好大嘅疤痕，好大嗰個叫咩咧？個切口要好大咯，係啊。咁其實我嗰個方法咧就係呢度切一刀啦，呢度切一刀啦，咁就將呢嚿嘢攞咗出嚟啦，就將連翻埋。明白。然後粒鏈咧，就會將你原本粒鏈整咗出嚟，再剪剪貼貼，變翻做一個你想嘅 size。OK，就貼翻落去咯。咁但係啲神經嗰啲點樣都有？你就要問醫生啊呢樣嘢。即係我掂佢都有感覺嘅。OK。我想問下頭先你話即係荷爾蒙藥，你都喺香港用嘅。
係。咁你用咗幾耐先至可以去做呢個手術，定還是係冇所謂可以同步進行？其實冇所謂，就算你冇用嘅話，都可以去做手術嘅。OK，因為去咗泰國，佢哋又冇話要 request 啲乜嘢。OK，跟住之後你係諗住打荷蒙啦，定係點樣？因為荷蒙就 keep 住打嘅要。哦，咁所以我而家即係都有打你 even 你而家要 keep 住打。係啊，咁我就每個月4個禮拜一次咯。哦，咁佢係令到你個荷蒙令到你有咩改變？其實荷蒙即係除咗頭先你講話把聲之外。荷蒙咧就會令到你首先會停經先啦，之後會啲毛髮啊、生鬚啊、腳毛啊等等啦，然後把聲會轉變啦。咁把聲咧就係一個不可逆轉嘅轉變嚟嘅，即係頭先講嗰啲咧都可以逆轉。係啊，係啦，即係你唔再繼續打就會翻嚟嘅咧呢啲。咁但係把聲就冇得轉翻轉頭嘅。咁然後啲肌肉脂肪比例啊等等咯。OK，咁你喺決定做呢個轉變嘅過程裏邊，其實有冇遇到啲最難啊，或者最唔開心嘅時刻咁樣咧？有冇好痛苦嘅係咯，心理或者生理上面？最困難嗰一下係同屋企人講，係即係佢哋都由接受我係一個 les 已經好似用咗好多時間或者心理準備啦，係咁，但係突然之間你又爆一樣跨性別嘅嘢俾佢哋聽，咁所以佢哋都好好多問號嘅嗰陣。係點樣去同佢溝通嘅咧？你嗰陣時係幾時俾人哋發現㗎？你計中學嘅時候俾人發現咯。OK，咁然後就去到大學我都 keep 住有同女仔拍拖咁樣。咁所以即係佢哋都隻眼開隻眼閉咁樣咯。OK，係啊。咁你用咗幾耐時間去同佢講話，決定我要做一個跨仔？但係有一個契機咧，就係因為無啦啦嗰陣我就未用荷蒙嘅，然後就突然之間下邊流血，但係唔係嚟 M 嘅，然後係劇痛到要 call 白車入急症啦。咁所以咧之後就轉介咗我去婦科啦。咁然後我係冇去到婦科嘅，所以我都唔知咩事嘅而家都。你唔知咩事？係啊。咁點解啊？點解你嗰陣時唔去咧？因為我唔想去婦科咯。因為佢係啦，咁所以我阿媽又會有問我點解唔去婦科啊？然後我就同佢講咗跨仔呢樣嘢。係咁樣。嗰時幾多歲？嗰陣都20歲。20歲左右咯。哦，係。咁你20歲，跟住22歲就開始接觸嗰個剪片嘅工作，跟住就開始進行你個跨仔嘅一個媽媽反應係點樣？佢係我諗係好擔心咯嗰陣，我記得係大家都喊到七彩嘅嗰時，我好記得嘅。因為喺間餐廳食緊米線，然後就突然之間講緊呢樣嘢，係啊。然後我又明白佢嗰種擔心或者即係其實係咯，即係佢有個女咁耐啦嘛，即係睇住個女大睇咗20年，你突然之間同佢講話原來唔係女嚟嘅係仔嚟嘅，即係都唔係一啲一時三刻可以接受到嘅嘢。但係其實都充滿愛喎，佢好擔心。係啊，即係佢會除咗係擔心一啲可能醫療程序上嘅嘢啦，亦都會擔心係啦。咁而我又好擔心啲人點睇佢咁樣。係，所以係好多衝突咯。係。咁跟住好啦，你喺泰國做完呢一個切除胸部嘅手術，你用咗幾耐復原啊？1個月到。痛唔痛啊？其實真係唔痛，你問我又。即係就算啲人成日話過咗麻醉藥會好痛啊嘛，但係我係一啲痛都冇。你做完嗰刻你有冇？我諗係嗰種興奮掩蓋。係啊，我就睇下你嗰個。係啊。I'm finally myself。冇錯。可以做到真實嘅自己啦。係啊。好輕啊你。唔使駝住2嚿肉咁樣。你唔覺得好論盡，好左掟啊？我知。好左掟啊！即係唔使再駝背行路啦。係啊，可以挺起胸膛做人。我想問你做完切除胸部手術之後，你仲有冇再做手術啊？冇啦，係。OK。咁你會唔會想繼續去進行呢樣嘢手術？下身嘅手術其實又有分大定細啦，界定男定女係講緊嗰個人啦，定係講緊張身份證啦，定係講緊法例上啦？嗱，我以為我唔知道。法例係，我以為個法例點樣鑑定你呢個人喺個身份證上面你係男定女，係因為鑑於佢要知道你個生殖器官係男定女。首先咧，身份證上面嘅性別咧係可以隨時變，係冇乜法律效力嘅。係，而法定嘅性別咧就係睇你出生紙嘅性別。OK，係啦，咁所以而家我身份證雖然係男啦，
咁但係我係喺公廁條例下邊咧係唔可以入男廁嘅。哦 OK 係啦，係係啦，咁但係你即係你就出世紙係女仔嚟嘅而家。係啦，跟住冇得改噶嘛，出世紙。係哦，我以為你直情有做埋下面嘅手術添。呢個咧原來亦都係因為喺早1-2年啦，咁政府就改例，咁就係將女轉做男呢一個條件咧，係就撇除咗下身手術。哦，係啦，佢哋就修改咗一啲規例。就係因為咁樣，你本身有冇 plan 住去做呢件事？我有諗過咯，係啊，但係就未必係建造一條 J，係就可能純粹係為咗 fulfill 佢呢一個 requirement。咁佢有一種手術咧，就係叫做釋出法咁樣嘅，即係純粹將你本身有嘅嘢掹出少少， OK 去符合咗佢呢一個條件就得㗎啦。哦，咁即係如果你就好奇算本怪咯想做，件都係想做釋出法。係啦係啦， OK，或者 OK 係切晒嗰啲咩卵巢啊、子係啊，宮我以為係啊嗰啲咯。切走一啲嘢，所以唔怪得知你到而家都唔知咩事唔咯。知啊，我都想切走你唔佢，有啲阻掟好似。係啊，唔係，就咩唔知咩事啊？而家我好 lost 唔啊！係啊，我頭無啦啦流血先啊嘛，我呢個係啊，我頭先就係以為佢一直都唔知咩事啦，因為佢切走已經完咗，咗啦。係啦，佢切走咗，哦直情唔需要擔心。啊但係原來佢係冇，佢仍然喺度，但係佢到而家都冇去處理呢件事喎。係啊，係唔好所以學呢樣嘢。係呢個真係唔好。蛙仔如果冇做下身手術，然後佢哋又想可能解決到佢哋一啲心理上嘅關口，係咯，即係可能即係下邊要有抽嘢啊咁樣啦，或者想企喺度去洗手間。嗯咁而家就會有一個 device 一嚿嘢，係咁你就係擺喺底褲入邊，咁佢就可以填充咗嗰個空間先啦。然後咧係就有啲有 function 嘅，咁就可以企喺度去洗手間啊。再有啲就可以滿足埋一啲性方面嘅需要，都 OK 嘅，哦係好先進嘅。 ，OK，有啲跨仔亦都好抗拒佢哋原生嗰個器官嘅興奮感啦。哦，咁亦都有啲覺得唔需要喺刺激嗰一度都可以得到快感嘅。明白。係啊咁係咯，就係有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咯，同埋可以好大咯，好大咩啊？咩好大碌咯可以，好大碌啊！突然間乜嘢好大？同埋撳個掣就會識斜咯，哦，即係你同講緊個埋可以射添 device，㗎，係啊個 device 係啊，呢個 device 係可以幫到自己本身嗰個人嗰個有冇心理心理咯，可能或者佢個做到 partner 需要。係嘅哦係嘅。我想問一個好直接嘅問題，就係由呢個女仔變咗一個跨仔之後咧，嗯即係最大嘅手費就係嗰個手術啦。你覺得當你而家喺香港呢個地方啦，成為一個跨仔，有冇話有時喺生活上啊，會面對有冇咩問題啊，或者有啲唔方便嘅地方咁樣咧？唔方便去婦科咯，所以我冇去婦科咯。唔方便去婦科嘅意思係你心理覺得唔方便，定還是實際上會唔方便咧？心理同埋即係你見到我喺婦科，即係如果你唔嗰個唔識我，舒服，你都會嚇親啦。咁你去洗手間咧，我問翻去呢個最男廁咯，去男廁嘅而家係啊就又問下你啦。如果你見到類似有個男人，係會驚嘅。咁你覺得你而家譬如可能即係譬如我哋變咗跨仔之後啦，對你人生除咗自我感覺，即係一個好重要啦，我真正活到自己人生之外，對你嚟講有冇話有咩改變？最大嘅改變係咩咧？即係除咗話我終於可以揾到我自己嘅人生嘅 identity 之外，最大嘅改變啊，可能真係錫翻自己咯，係啊。嗯，即係以前會討厭自己到唔想見到自己，亦都唔想出街俾人見到自己咁樣。 OK，咁所以因為你而家嗰兩嚿肉啦，跟住搞到我本身好中意運動都唔做運動啦。你而家可以做狂做而家可以狂做運動，以前就變咗個肥仔咯，所以哦，係啦，而家就可以狂做運動啦，唔着衫去游水啦，啊等等咯。哦，即係呢一啲嘅開心都係無價嘅。我好想俾人知道，其實跨性別又好咩都好，其實都係一個人啫嘛。即係大家都係一樣咯。嗯即係我唔需要咁永遠淨係講跨性別嘅嘢啊。係啊，唔需要再去 emphasize 自己係呢一係啊樣嘢。係啊係啊，嗯，頭先我哋都好貧乏啦，對呢個跨仔唔係嘅大家都好知煩識都係好好需要科補啦。係咁你自己覺得一個香港嘅跨仔啦，嗯同可能其他地方咧，即係可能係外國啊，或者可能甚至台灣啊，或者泰國嚟講，嗯你覺得係
嗰個 level 嘅程度係差幾遠咧？哇，差天共地啦，應該差天共地。點解咁樣講咧？即係因為香港首先性教育貧乏，係，即係你永遠唔會有人講性別呢樣嘢。即係就算性教育，可能都係教你點樣安全進行性行為啦，點樣用 M 巾啦，點樣用袋啦，所以之後就冇噶咯喎。即係細個永遠都唔會有人教你，性別除咗男同女，可能仲有其他可能性。咁去到邊度地方，你會令到你覺得哇，原來係咁嘅，可以咁，即係個身份認同係可以咁正咁 solid 嘅咧？我諗係一啲西方啲嘅國家咯，係即係譬如，即係我以前喺澳洲讀書，都會覺得係所有嘢都 open 好多啊。咁然後我而家喺一間美國嘅公司度做嘢，咁佢哋都全部人都好 friendly 啊。即係你唔需要再同佢解釋啊，呢個即係乜嘢？我想問你介紹自己唔需要講自己嘅經歷㗎？唔需要㗎，唔需要。就算我係即係我一開始見呢份工，然後佢話請我嗰陣，咁我同 HR 講啊，因為嗰個身份證嗰陣未轉，咁我就話你身份證見到嗰個 gender 可能會同你想象中有出入咁樣，跟住佢已經即刻話唔緊要㗎，我哋好明白㗎。即係嘛，係少咗一個解釋咯。係啦，即係對比起我以前嘅僱主咧，就會諸多問題咁樣，就會戴晒眼鏡問你。係啦，即刻唔請你咯。會咩？你有冇咩？你有冇？你咁嘅，我以為有好 juicy 嘅，幫你花女多啲咯，呢樣嘢就係啊！我想問你有冇因為你講過表明過自己係跨性別人士，而有一啲遭遇或者係有一啲嘢令到你好唔舒服？rejection 或者點？會試過一啲前僱主突然之間約埋一啲其他高級啲嘅職員，冇我嘅就開會喺度問點解你哋知道佢係跨仔唔同我講咁樣咯。即係可能就因為亞洲或者香港地方少接觸啦，佢哋一啲都唔 open minded 啦，咁所以佢哋就唔知啦。但係可能喺外國嚟講，其實呢個已經好明白，即係 transgender is a gender，係啦，只不過佢係另一個即係一個性別咯，即係男女跟住 transgender，係就係一個 gender，而唔係一個哇咁樣嘅東西。係啊，我諗一啲咩殘疾嘢需要你特別去照顧啊咁樣。咁我想問嗱，我唔知咁樣問會唔會係好冇禮貌啦？但係譬如可能你 before 去做跨性別人士之前，可能你啲女仔係中意TB 嘅，係可能個 lesbian 啦，兩個 lesbian 會中意大家。咁你而家譬如可能做咗跨仔之後，可能你係即係會中意女仔。咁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可能會難咗？因為譬如可能有啲女仔中意男仔嘅時候，就希望可以有一個即係順性別嘅男仔，而唔係一個跨仔咁。你有冇呢個 struggle？覺得咁樣可能會令到你去難去尋覓真愛或者另一半咁樣？絕對有啊！咁呢一個亦都係我當初嗰個困惑，係咪要跨咁樣咯？即係但係我又覺得冇理由為咗揾條女，然後我永遠都做翻條女啊！然後就埋沒咗自己，即係唔可以因為識心起，係啊，而忘記咗真正嘅自己，係啊，醒啦咁樣。即係其實即係 les 已經難揾女仔噶啦，我覺得。咁但係跨仔我諗更加難揾女仔。係。咁亦都接受咗咯。你會唔會有啲即係説話都想同可能而家後生過你啦，或者冇你咁有勇氣嘅你去講咧？即係如果都係好想去真係活出自己真我嘅話，我諗其實活出自己呢一樣嘢都講咗好幾年，好似喺而家呢個社會裏邊。咁但係究竟活出自己係講緊乜嘢咧？係咪真係淨係純粹係一個你自己滿意自己嘅狀態啊？定係你真係活得開心咧？我覺得呢個好重要，即係開心係一樣唔係可以真係用錢買到嘅嘢。咁然後即係當你係真係過到一個你滿意嘅人生嘅時候，你就會愛自己。我覺得人生係充滿住不同嘅變化嘅同埋驚喜嘅，最緊要你開心。SY 你嚟緊即係新一年啦，有冇咩大嘅或者人生目標同我哋分享下咧？獨立歌手，繼續獨立，繼續創作咯，繼續努力揾錢去 support 啲創作咯，令到呢一啲創作可以俾到大家聽咯。你都可以 support 我創作啊！你都可以 support 我嘅創作。好啊，今日非常之多謝 SY，thank you。記得睇我哋呢集今夜不接床啦，like我哋嘅 video，subscribe channel，share 你哋 comment，乜都做晒。支持獨立歌手，支持獨立歌手，支持獨立歌手啊 ！Thank you，拜拜。